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你可以用1-2秒嘅時間嚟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啊，又到咗長毛簡研究室啦，見到台面成堆調味料啦，好明顯因為今次都係做醬汁嘅。今集我哋做 barbecue sauce。呢個 barbecue sauce 係好簡單嘅啫，基本上將台面所有材料撈埋去，然後煮熱佢，之後 blend 咁就可以噶啦。我自己習慣就會落晒所有液體先嘅，咁我哋先落咗茄汁先啦，之後就喼汁，然後白酒醋、水到乾嘅材料啦 ，paprika、chili 粉、mustard powder、香草、rosemary、cayenne pepper。如果想辣啲嘅就可以落夠1個 teaspoon 鹽。當所有材料落晒落呢個煲裏邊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開火煮一煮佢，等所有材料可以混和啊。咁煮到微滾就可以噶啦。就唔使煮到大滾嘅，最主要係要令到佢所有粉啊、糖啊、醋嗰啲完全混和咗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因為同埋我哋有啲乾嘅 herbs 啊，乾嘅 herbs 咧，你其實煮一煮咧，佢個味就會出得更加好噶。咁而家個味係會比較偏酸少少嘅。咁如果唔中意咁酸嘅朋友咧，可以加少少糖落去，調一調味，大概半茶匙就可以噶啦。趁佢仲係微溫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攪勻佢。另外就係因為我哋落過啲 herbs 啊，例如 rosemary 呢啲咧，佢係硬身嘅，咁你點煮都煮唔軟嘅，就會需要輕輕咁 blend 一 blend 佢。咁你食落去咧就唔會有啲揞牙嘅感覺啊！呢一碗就係我哋做嘅 barbecue sauce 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。煮嘅時候有一樣嘢要留意翻，每一個牌子嘅茄汁佢嘅稀結程度都有唔同嘅。如果你哋用嗰一隻牌子嘅茄汁係比較稀嘅，煮呢個 barbecue sauce 嘅時候呢，你就要煮耐少少，等佢可以濃縮一啲，然後結身就唔會太水嘅。因為你如果太過水呢，你個味呢就可能爭少少，同埋呢，你冇咁容易可以掛上去你想搽嘅食材嗰度嘅。呢個 barbecue sauce 只係一個 base 嚟嘅，就視乎翻下次我哋會做啲咩啦。可能例如做啲燒豬脊骨啊，又或者可能做啲汁底嘅咯，可以。然後加 barbecue sauce。都係用翻我哋自製 BBQ 醬，先均勻地搽咗喺後面先。咁呢一個 barbecue sauce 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 post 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，各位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